另外咧，我想講講咧，就係我今日咧就即係去咗，其實我去咗好多次呢啲噶啦，即係好似學文嗰次咧，我就去咗8晚噶啦。你哋 DBC 嗰個我都有去。係啊 ，OK。咁但係我今次咧真係嗰啲家長嘅圓小學嗰啲上去講咧，好感人啊！我睇佢哋喺上邊講就即係幾激動啦，因為佢哋其實唔係做慣，唔好似即係佢唔係做慣呢啲噶嘛。係啊，仲要俾人哋白眼嗰度弊啊！我聽講係。咁佢哋上去就話佢哋派絲帶咧，即係黑絲帶喺學校咧，就校方咧報警拉佢哋。係啊。咁咧，佢哋喺上邊好激動，我咧就喺台下都聽到喊啦，真係。我哋或者都揾一揾翻嗰位，好似唔知曾太定係蕭太咁上下，即係因為今日咧人數又唔係，即係佢哋上去得4個咧。係啊，我想喺呢個呢個節目呢一段階段向你澄清一下咧，我哋問咗啦，就話個人參與咧都得嘅，都得嘅。都冇問題，好嘛？好啊。OK，咁你積極考慮下或者呼籲下啦，幫我哋好嘛 ？OK， 之後繼續傾。好啦，頭先咧就有位聽眾打嚟咧，就話咧就呢個保良局即係道教聯合會圓學院小學嘅一班家長咧，就今日喺台上面咧講佢哋呢幾日嘅一啲遭遇，就好感人，亦都有啲校方有啲無理嘅措施。咁我哋咧就有2位家長喺電話度報。好啊，都係呢間小學嘅冇錯家長，可以一齊傾下。好啊，李小姐同埋蕭太2位好。你好。係2位，咁就逐個傾下好唔好？或者阿李小姐講先啦。你哋今日點啊？唔好意思啊，今日咧我收到份通告咧，咁我都好詫異啊。咁因為我準備星期5都會去家長會啦，咁但係我見到裏邊嘅內容咧，不單止釋除唔到我疑慮啦，完全我覺得校方咧係好似喺度拖延緊，直至到個21號嘅家長晚會完畢咗之後，你哋降咗溫啦，咁佢哋校方先至可以再進行佢哋想做嘅嘢。呢份通告令到你有啲咩疑慮咧？可唔可以個通告電郵啊，俾我哋可以都了解下個通告講乜嘅？係咯，或者你而家都可以講下大概咩內容？佢不如咁講啦，我highlight 咗嗰幾由通告裏邊係啦，好啊，係啦，佢話德教科喺個本校課程推行嘅狀況，咁佢而家就決定咧，本校已經暫緩推行德教課。咁你話俾我聽暫緩，咩叫暫緩先？暫緩係21號開完家長晚會，你22號開始翻嚟啦。係啦，咁你係咪當我哋啲家長嘅聲音、反對聲音係唔當係一回事先？咁佢就話與此同時，我暫時仍然都未獨立成科成型。咁但係佢話亦都會繼續按教育局嘅課程指引。咁我聽到其他家長嘅聲音就話佢哋要撤回，唔係暫緩啊嘛。係啊。咁你唔係成獨立成科先至會可以去影響到我小朋友噶嘛？係冇錯。你好話唔好聽，你哋每日咁樣去，我哋每日去教小朋友，教1000句，教1萬句，都唔夠老師校方1句。媽媽，學校唔係咁講噶。係啊。唔係最大嘅問題啊，李小姐，你頭先提個指引，唔係嗰個通告咧，就係個指引啊仍然存在，可以滲落去一啲個別嘅學科裏邊咧。冇錯啦。咁呢個問題就好大啦。我都想問阿蕭太啊，咁阿蕭太啊，你都收到呢個通告噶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咁我諗你嘅感覺都不下於李小姐噶啦，我相信。我好認同阿李小姐啊，因為我覺得呢張通告咧，佢擺到呢一日先出咧，係一個好簡單講法，過海嘅神仙，即係佢想咧暫緩咗咧家長嘅情緒先。咁但係咧佢嗰啲咧係玩字嘅、捉字蝨嘅、可圈可點嘅，全部都係暫緩嚇。係啦，哇勁啊，勁過梁振英啊，高幾廿班我覺得佢。高幾廿班，哇！你都冇咁讚佢啊，佢即刻就成為咗羅范椒芬嘅班子噶啦，可能係啊。即係你暫緩2日、2星期、2個月定係2年咧？咁佢而家話繼續教德育科，
就唔推行呢個國民教育科。咁但係而家我哋嘅科名仍然係叫 M&N 噶嘛。咁我哋就你點解唔白紙黑字？你既然出得通告啦，咁你就應該串翻個科名係咪先？咁同埋咧，你暫緩嘅時候啦，大家開心啊，食下朱古力豆，啲細路仔聽到又開心係咪先？嚇咁咧就係即係你暫緩上邊咧，我係咧希望校方咧可以交出一個時間表，就話俾我聽係暫緩係等於乜嘢先？咁如果你暫緩嚟講，係咪真係撤回，直至大家達成一致嘅共識，先去再去推行咧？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佢話咧就會再諮詢呢個辦學團體、校董會、同埋家長。咁我亦都希望咧學校咧係真係會諮詢我哋，係用乜嘢方法諮詢我哋？即係好簡單，我哋之前都提過係一人一票啦，係咪？嚇咁呢樣嘢。我想問下咧，你哋今日有冇喺學校門口派黑絲帶啊？今日係冇嘅，今日我哋就因為即係做阿媽係。係咪佢哋報過警啊？報警咧，嗱呢一樣咧係我嘅估計，因為咧我哋星期一擺街站嘅時候咧架警車咧，咁我架車到，咁我就見到架警車係同時到嘅，咁咧就我落車嘅時候咧，警察都未落車嘅，當我哋一擺台咧，咁警察咧就落車啦，係啦，咁但係咩時候嘅事係前兩7點半。星期一咯，星期一嘅朝頭早7點半，係啦，即係事前已經一早有人報咗警察啦，就覺得你咁跟住警察點樣同你講啊？因為我唔知係咪有人報警先會嚟噶嘛，因為我覺得係一定係啦，咁得閒啦。我哋做開呢地區工作一定知嘅，一定係警察一定話有人投訴，所以佢哋要做嘢。咁但係佢點樣同你解釋啊？佢揾你做乜嘢？警察嗱，我要注明呢一樣嘢，佢哋係友善嘅，佢哋冇任何action 嘅。咁佢同我講咗聲早晨，咁就問我會擺幾耐，咁我講咗俾佢聽，咁仲會星期幾擺，咁其實我冇必要話俾佢聽嘅，咁我都講咗聲俾佢聽。咁其實我哋唔係非法集會，我哋冇犯法，我哋只係好公平、好理性去表達我哋嘅訴求，我哋冇做錯任何嘢。你有冇感到有任何壓力咧？有警察喺度。壓力就尋日啦星期二，咁就有學校嘅職員話俾我聽，就話咧其實你哋擺街站嘅時候咧，就有2架便衣嘅車咧，就喺度影晒你哋相。咁咧佢個裝扮咧，就好似師奶咁嘅。咁因為我喺另一邊街站，我都係發覺到有個師奶咧係着住米白色好似娃娃裝嘅，即係而家好鬆身嘅衫。師奶打扮就用個手機影我哋相嘅。咁我嗰下就冇為意啦，即係我冇咁嘅機心啊，去影翻佢啊。咁咧跟住咁呢個呢個係我估計啦，你當即係我估啦吓。咁就同埋咧就職員咧就話俾我聽，就朝頭早7點幾咧就有便衣警察嚟揾校長傾偈咁樣咯。咁呢樣嘢係白色恐怖嚟嘅。我都係啦，係啊。阿李小，咁我又想同阿李小姐傾下啦。蕭太咧，你就俾我印象相當硬淨啊吓，即係你企得出嚟。其實我都好鬼驚。我都知，咁但係一定呢個好自然嘅反應。李小姐啊，係你聽完頭先蕭太講啦，即係你知我諗你喺而家嚟到呢一步啊，你覺得學校就似乎係相當同你哋咧係即係對立嘅，甚至報埋警吓，即係對於蕭太一眾咧係做出一啲咁樣嘅白色恐怖嘅行為。你覺得你咁樣行落去咧，你哋會點樣再同學校去爭取咧？哇！我完全覺得冇咗個橋梁喺度啊！我係家教會嘅嗰啲叫咩成員係咪？係。但係我發覺我唔能夠向家教會表達我嘅信息。點解咧？你都係家教會成員嚟噶啦，已經。成員，但係我唔係委員。我只係有交會費嘅成員。OK，即係你冇份去開會嘅。我要翻工啊，好抱歉。我要翻工。當然啦，大部分都係咁啦。係啦，咁我見到我要翻工，咁冇咗個橋梁喺度，咁我哋落到去下邊見到有人簽名，有人舉牌，我梗係支持啦。支持啦。係啦，咁我讀書喺學校教我明是非辨道理，但係點解？而家我放工翻嚟，我要同個小朋友，我要睇佢嘅功課，佢嘅書本，佢嘅內容，同佢解讀、消毒，消毒係咯，消毒同佢即係學科嘅嘢都教唔到佢咁滯，淨係要同佢消毒，消完毒都可能要瞓覺啦。
係啦，唔止點搞呢唔好話默書各樣啦。老師今日同你講過啲乜嘢啊？係啊，佢同你表達過啲乜嘢啊？上堂嘅時候有冇講教你唱國歌？仲要係好旁敲側擊咁樣，我哋先至。OK， 我覺得好陰功啊！學學校我哋應該好信任學校，但係而家學校俾我個信息就係點解你唔公開你嘅內容呢？你有大綱。但係我唔知你嘅內容，但係因為先你冇咗，因為你冇咗信心，你會去好女人，尤其是媽媽，實係好疑慮噶啦。尤其是而家得一個小朋友嘅時候，一定會好疑慮。即係每日好擔心學有冇俾三聚氰胺俾你個仔飲啦。係啦，其實我有同我小朋友講，我同我小朋友講，我話你有冇見到李旺陽叔叔啊？我話我唔想我哋第日咧，李旺陽，我哋香港有個李旺陽叔叔出現，咁我個過程李旺陽叔叔我都會講俾佢聽點解會死，呢個係我個人立場。明白。咁個小朋友就話啦，媽媽點解佢可以企喺度死嘅咁樣樣？咁個小朋友都會，咁但係我覺得學校唔會再去話俾你聽，國家會做錯嘢，只係國家係絕對性係啱，你係要愛國。我好 proud of 我係一個中國人，但係我要話俾人哋聽，我哋都會做錯事噶嘛？點解你哋唔承認你哋做錯？嗱，阿李小姐同蕭太，呢兩位咧，我覺得係一個最即係令我哋佩服嘅喺而家學校尊敬嘅媽咪吓。咁我想問阿蕭太，簡單再問最後一句。嗱，你哋而家關注組咧，跟住落嚟嘅部署係有啲乜嘢可以我哋幫到手嘅？個部署就係我想請問咧，教育界嘅立法局議員咧，阿葉建源啦，係啦，葉先生咧，就佢話會即係動議，就去撤回國民教育。係啊。咁有啲嘢咧，仲有一樣嘢就係話，我哋喺基本法保障下，我哋係一個香港居民，而不是國民。我有冇錯啊？香港居民啱，香港居民一定係啦，即係我哋受到基本法嘅保障啦，言論自由啊等等呢啲一定係基本法寫得好靚嘅。不過大家都明啦，中國憲法都寫得好靚吓，即係好多自由都有嘅喺中國嘅土地底下。不過香港而家 CY 梁嘅管治底下咧，似乎一路倒退。我仲想講多一樣嘢，係阿 CY。阿林鄭，你哋啲仔女喺邊度讀緊書？呢個喺英國啦，好清楚。兩個都喺英國啊！你真係講得啱啊，蕭太。你哋係仲喺我哋殖民地統治時間嘅國家去讀緊書嚇。咁你哋有錢人就可以去咁樣做，但係咧，你哋為咗你哋一己嘅私欲，去搞我哋啲仔女，真係冇天裝冇地裝嘅。所以我覺得你哋咁樣。你哋真係有冇良心噶？嗱，蕭太不如咁啦，嗱，我希望嗱，我哋喺呢一度呢個平台繼續係讓你哋，如果有任何消息，同埋咧，你哋關注組。我哋一路都想約緊你哋嘅校長嘅，不過咧就我相信佢可能又唔知係咪避我哋定點啦。講得唔得？好啊。佢今日嗰張咧通告咧係有啲可恥同埋下流噶，我覺得。佢話傳媒歪曲事實，我請你，如果你傳媒係歪曲事實，請你面對傳媒去對質，請你面對傳媒。同埋蕭太啊，請你將你嗰張通告電郵俾我哋又好，或者 fax 俾我哋，等我哋可以擺上個 Facebook 俾大家一齊睇啦，好唔好啊？好 OK， 咁同埋咧就你哋21號係幾點鐘開會話？21號我哋佢就突然間就唔知點解又變咗6點半，又話教用內聯網，咁我唔知會唔會有啲鬼鼠嘢啦。OK，咁咧佢就7點鐘咧就係4至6年班嘅 Parents Night，跟住咧就8點至9點咧就1至3年班嘅，就將我哋分開咗嘅。OK， 得嗱，不如咁當晚咧，我哋個節目禮拜5啦，係咪？咁我哋當晚請你咧，我哋同你聯絡，係開會前或者開到咁上下，要我哋睇下點樣聯絡到你，睇同我哋講個情況，好嘛？好嘛？好啊，好啊。喂，唔該晒李小姐同埋蕭太，多謝，繼續努力啊！我哋頂住吓。OK， 唞唞先。好。